係啊，伴郎咯。就你。咪咯。喂茶啊！哇！呢個正，呢個正，呢個正，係呢個正。茶喺邊啊？咁咧，我哋會幫你搽落個嘴度。咁咧，你就要印石落去，係咪圍住成？圍住石，個個都要石。係啦。咁跟住咧，你就陣間就要 rap， 記住你 rap 呢個要 rap 出嚟。我一個 rap。搽咗佢哋個嘴，跟住塞落三文咪可能印唔到喎，驚啲唇膏。係啊，你我要 rap 出嚟。係啊，你要 rap 出嚟啦。咁哦。咁啲兄弟咧？唔多人睇啊！咁兄弟點幫我啊？啲兄弟。係啦，而家嗱，佢錫完之後咧就嚟啦，就可以即係圍住錫。係啊，尋晚細佬一齊啦。唔打打錫咋？你圍住自錫。哎呀，哎呦！得啦，你要補啦。你咩細佬錫啖啊？嚟可以啊。唔知點解？呢個第一次。歐雲道，你中意打埋嚟啦，Simon，大聲啲啊！喂，一生係勞務買餸煮飯，我做先。洗衫拖地我得掂，家用俾足都冇追。唔到唔食煙。呢個咩歌啊？啲音樂咧，我問你先，飯煮飯喺我又點？打牌行埋一邊，沖茶遞水我打掂，不俾錢我搞掂，總之你話點就點。細立下仔細永不。啊！你老婆未聽到？未聽到？係啊，佢都未話你上嚟咧。咁再嚟一次，再嚟一次，再嚟一次。我愛老婆，情不變，日常為我我願意。買餸煮飯我做先，洗衫拖地我都掂，家用俾做。豬扒鳩我又掂，手行埋一邊，爭茶遞水我打掂，咁不俾錢我搞掂。總之你話點就點，鬧下似水永不變。問問你老婆收唔收貨啊？收貨，收啦，嚟啦，唔該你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問問題啦，問你，咁你咧要問即刻答，唔準諗，錯咗就要罰。呢個叫做男。誒，梗係要啦。OK。我哋嚟啦嚇。好啦，我哋第一條問題咧就係鄭子琪幾多度近視咧100度。左眼右眼都要。左眼右眼一齊。係啦，我俾唔少你啊。左右眼一樣。幾多度130度。左定右啊？差唔多兩邊。即係答咗啦嘛。係左左130，右150。好你哋一人攞一嚿啊。唔啱。唔使一定咁蠢㗎。難食嘅呢個 OK 嘅。幾度嘅啫嘛佢。呢個樣呢個咩嚟㗎？超肥你㗎。過嚟啦 ，boyfriend，揀得唔得？我哋揀得唔得啊？阿華同 Simon 食啊！你哋兩個企喺後邊做乜嘢啊？呢嚿嘢。食咯。就食而家食。一人一嚿。而家食得啦。食啊！咁順攤冇可能一定有問題。開嚟食一嚿，開場食一嚿。你哋企喺度做乜嘢？快啲快啲！點就係而家。快啲食一嚿啊！係個早餐。掂唔掂啊先？ OK 㗎。你整緊先。開場。冇得攬手。第二條係啦，你同鄭子琪幾時拍拖？幾多年？我哋都係晒㗎啦！食嘅搭月日。5月9。12年前啦。講出嚟啊！唔該啊11年前啦。11年啦。11年啦。得啦，你可以啊。 11年啊嘛。飲食呢個年齡啱唔啱啊？我要年份啊！你哋咁樣答唔到，你犀利邊？我哋兩個飲啊。全個可以飲晒佢，係全部都要飲晒佢。
我唔知啦。喂 ，refill 喎呢個。我未食啊，我未食啊。做乜鬼嘢啊？我哋清晒。清啦你。好啦，第三條，外父外母嘅 last name。N。你唔該嘢飲啊！呢個好難。阿蕉，俾翻出嚟。好多，呢個係咪酸㗎？好嘅。酸苦辣。苦過嚟。咩嘅？苦瓜汁。唔定。哇！呢個唔苦瓜汁，呢個一涼嗰隻。呢個食多啲。苦瓜唔得，我等一滴㗎。唔係。加入埋。Mandy 有幾多耳窿咧？耳環兩隻耳仔夾埋。係啦。20粒咯。我哋已經準備晒啦。嘢啱唔啱你食嘅咧？咩嚟㗎呢個？喂，三成。做乜嘢啊？係咯。我頂一粒。邊個玩邊個？上次 Patrick。阿 Ken 攞命你。可以食晒佢啊！唔好攞呢個，留翻你 Ken 多㗎。其實唔好讀 Ken 貨，唔好爭 Ken 貨呢嚿嚟㗎。唔得 ，you have this。邊個未食？老婆。喂，出水啦！唔該你食多嚿。唔好 no，食多嚿。嗱，大家聽聲，俾翻到咩肥？食緊。跟住，你話？擘大口，好嘢㗎，真係好嘢㗎！阿蕉食咗佢啦，食咗佢啊！好好玩啊！真夠熱。問下我 refill 係啦。我都冇，我餵你頭先。好靚仔啊！喂，身體不適啊！我 OK 啊，表現好嘛？好。咁我收貨。見下老婆。外父俾佢入嚟啊！外父大人，我哋都好熟㗎啦。啊！我第日可以同你打羽毛球，好啊！跳舞，好係一定喎，聯誼多啲。外父你開俾佢啊！你有咩操縱功夫揾我做得㗎啦。好，一定。仲有係咯，仲有就係啊，冇錯啦。點樣對個女啊？我對 Mandy 好似你對 Angie 咁好，記住喎。OK。有咩要求好快啲講啦，一次講晒啦。都好滿意啦。多謝。哈哈先啦，阿爸。多謝。好，大人你好，你好靚啊！多謝，好靚啊！梗係你要問生仔點生得咁靚嘅女啊？係，所以我又好中意佢啦。你都好靚仔喎！多謝，好乖，夠準時嚟。多謝。